，Jackie 啊，上一輯我哋主題曲錄咧，咪去咗中山嘅，呢次大件事啦。阿老闆話呢一輯唔準周圍去，留低喺香港煮飯仔啊！哎呀，咁幾好啊，舒舒服服咁煮兩味，你唔想咩？煮兩味，我哋煮咗3輯，105集，200幾道餸喎，仲有啲咩新嘢未煮過，大佬？哦，咁又唔一定要新嘅，有時候簡單家常菜咧，反而好多人想學㗎。簡單好啊，啱我啊，不過你得咩？唔通叫你煮呢啲番茄炒蛋啊？咁又普通咗啲嘅。你咪話越普通咧，就越多人想學。網上啊，好多啲過百萬點擊嗰啲咁嘅餸菜啊，都係普普通通嘅家常菜嚟㗎咋。唔信我同你 tips 下佢啊！咦 ，update 咗喎，呢樣嘢你識買？啱學識。過百萬點擊嘅10大家常菜 ，AI 果然勁喎！喂，佢真係有番茄煮蛋喎！哇，係喎！除咗 AI，我都好想聽下觀眾意見喎。不如揾觀眾俾啲提議我哋啊！各位粉絲，嗱，如果你想學嘅菜式，不妨留言俾我哋。越多人想學嘅菜式咧，我哋就一於煮嗰樣。哇！你估我哋咁樣呼籲，會唔會有100萬啊？嗱，100萬？你估你係 speed 啊？speed 咩 speed 啊？以為你好 update 點都費事睬你。入去啊！會啊！入去。